嗱，小念頭咧，佢就要做到一樣嘢，企喺度打嘅極致。正面八門問路探，因為我朝迎對敵，望住前邊有8道門，拳從心口發，力從腰馬生。整體嘅發力先，我哋叫做3勢6力，你要留意。咁喺練小念頭嘅時候咧，有啲動作有單手打。咁究竟練嘅時候有冇啲咩特別要注意嘅咧？咁佢有一個方法咧，就係主要係訓練我哋單手三拜佛啦，好出名嘅。一攤三伏嘅就係講緊一樣嘢。如果我要練到一個人，要訓練到左右腦好配合嘅，係一段時間。咁佢一個方法就係單手控制人哋2隻手，而單手管雙手。所以咧就出現咗3拜佛嘅情況。每樣唔喐嘅嘢唔重要，唔喐嘅嘢好關鍵。咁啊做好多次都得，係咪？但係真正應用你唔會咁樣再打我噶啦。真正應用係咪？呢度我已經要入手噶啦，破手噶啦。咁所以如果唔得嘅話，正所謂事不過三，會轉勢咯。就打到好埋身嘅時候，就呢個啦，就一橫再打正掌拍標指嗰啲啦。所以又要講翻啦，拳訣裏邊所講啦，短橋紮馬本門法，用勁須從力覺尋。咩叫用勁須從力覺尋咧？你會問噶嘛？喂，人哋一定係咁打嘅咩？佢咁打咁打咁打，唔得嘅咩？打冇問題嘅，絕對有自由。問題就係話，當我感覺到呢個範圍裏邊冇嘢，正所謂遇空則入呢度，係咪？如果我要有心打你嘅時候，喺度死背個動作係咁噶啦，我一定要咁，唔係嘅。其實個動作話俾你聽，佢點樣可以破到你，而你有啲咩更好嘅方法啫。咁我哋就直接去講3拜佛，叫做一攤三伏。咁一攤三伏呢個動作就係當對方入手嘅時候，我哋就係攤手一應。攤手應，我手踭嘅位置嘅重要性咧，就係在於我點樣去佔一條中線。對方同我之間最快到達嘅位置，就係一條正中嘅線。咁即係換言之，如果當對方唔喺呢條中線出嘅時候咧，咁呢度呢條線係我係直入嘅。我係直入，我係最快。好啦。咁而當大家一出手，左手又好，右手都好啦嚇，即係你而家係右手咧。咁我攤手一入，我手踭埋，我就會產生一個推進。你當隻船咁睇啦。咁我隻手出呢個船頭，呢個船尾擺正入，我會產生咩啊？就一個穿透，向你中線直入嘅位置啦。咁而我呢個位置咧，我就係守喺一個最穩陣嘅中庸之道。就係一個攤手嘅位置，就如果我哋去到最遠，呢個叫做攤手標誌，去到最遠。咁而我採取一個咧就係中庸之道，唔好咁進取啦。咁所以我哋除咗個攤手個手踭嘅位置之外咧，我哋就要講腰馬嘅配合啦。咁腰馬嘅配合咧，咁我哋要講翻詠春拳嘅6力啦。我哋正所謂3勢6力。咁我呢度就唔將個話題拉到咁遠啦。好嘛，我哋唔講咁多字啦，我哋講翻個手法、個動作，你會睇到啲咩先？好啦，咁你呢隻手，如果我手踭唔識得埋踭嘅時候咧，你打我。咁如果我手踭識得埋踭嘅時候咧，你會發覺我會跣咗埋嚟中間，指住你嘅要害啦。所謂橋入二關啦，開始進入你本身嘅危險嘅地方啦，對你危險嘅地方啦。咁同樣啦，呢隻手啦。如果講翻條中線啦，我埋踭嘅時候，咁我就係因為我埋踭，我哋內連必爭中線間喺呢個位置，我喺內門，你喺外門嘅時候咧，大家同時爭出一拳嘅時候咧，咁我會到，你唔到。咁所以亦都講翻一樣嘢，手踭位置嘅重要性喺呢個位置。嗱，我攤。跟住我枕咧，枕手就已經打到你啦。因為你個手一般嚟講，你會轉條腰去打出嚟嘅。咁所以咧就係當你一轉咗身出咗嚟，但係其實你個拳已經走咗出去啦。我係點樣體會一樣嘢？我定之中就係揾你嘅弱點。當你嘅弱點一暴露嘅時候，我就發動。咁而
攤手之後點解會有三伏手咧？就係話，當我攤開你嘅手嘅時候，咁如果你嘅手第二隻手已經係連環進攻咧，咁我就枕手。我一枕就變咗喺呢個橋面上邊，我一壓就呢度可以直打你一錘，咁啊到咗啦，係咪啊？咁我呢度啦，呢度穿心直入啊，得唔得？同時亦都對住個喉嚨，咁所以咧就係呢度。如果我打攞1、2標指就到啦，標指就到啦。咁但係如果你連環錘啦，係咪啊？車輪錘咁樣連環錘啦，係咪？咁你已經第三錘打到嚟啦，打到埋嚟啊！咁回手呢個拜法咧，就係其實我係帶開咗你。練嘅時候後褪啦，係咪？練嘅時候好似後褪咁樣，但係其實我係回手嘅時候引開咗你。咁然後咧，我呢隻手再嚟嘅時候係咪伏？係咪？跟住再去嘅時候，你咪再入啊？嗱，係咪啊？咁我呢度係咪做緊？嗱，我伏係咩咧？我伏個手踭噏埋，一勾搭，然後隻手一頂咧，可以頂打咯喎。但係你隻手繼續入咧，我將你搖開，呢個就罰手啦。咁我係咪好似攝住你隻手入似呢條蛇？只要蛇走之字線啊，咪蛇形咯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就係話你隻手攞啦，伏手就係有帶翻嚟勾搭頂嘅意識，同埋隱伏住、潛伏住好多嘢嘅變化。咁所以你唔好睇佢伏，佢伏就冇咁咩咧，冇咁壓迫性嘅。嗱，係好似帶咗你翻嚟，但係你俾我移歪咗，移歪咗翻嚟呢把係咪打？嗱，你打我先，我打你先啊，係咪？但係如果你隻手喺呢度出咧，係咪我打你唔到啊？係咪好短嘅時間我要決定啊？但係記住一樣嘢，短到係點咧？你唔喺呢個位，我係打你嘅。但係你喺呢度嘅時候，我係搬開你啲嘢，然後入咗嚟咯。條蛇點樣咬你啊？你發覺佢唔使同你鬥力㗎，係咪？你一有力嘅時候，咪噬你咯，喉嚨咯呢啲。咁如果練到你啲手有翻咁上下嘅時候，個殺傷力就好大啦。係咪一隻手管2隻手啊？好，嗱就咁啦。師傅啊，詠春咧成日講蛇殼兩形，咁就小念頭裏邊，我哋蛇形就睇到啦。咁啊，殼形有冇嘅咧？頭先3拜佛，我哋有冇殼形咧？經學斗形係點樣？經學斗形5行手咧？